咁我哋講最後一題嘅一個大題啦，咁就係數學歸納法。咁我哋第一步咧就寫咧，即係當 n 等於1嘅時候，3嘅4次減5嘅3次咧等於-44，可被22整除。命題成立。咁我哋咧2就要寫設 n 等於 k 時，命題成立。咁咧即係3嘅 3k 加1咧減5嘅 k 加2咧可被22整除。OK， 咁咧我哋就第三個咧就設3k 加3嘅 3k 次。咁第三咧，我哋就可以設5嘅 k 加2次等於22m。好啦，咁咧當 n 等於 k 加1時，即係3嘅3k 加1再加1次咧，就會等於5嘅 k 加1加2次啦。咁我哋拆翻好佢咧，即係3嘅 3k 加4次方減5嘅 k 加3次。咁咧，我哋寫翻好咧，即係27乘3嘅 3k 加1啦，再減5嘅 k 加3次。因為呢個位咧，即係我哋需要湊到同上面一樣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呢度咧就淨係落3嘅3次出嚟。好，咁我哋繼續咧，就想砌到好似我哋所設嘅呢位咁樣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要寫成，即係我哋湊一個27出嚟啦。3嘅 3k 加1次再減5k 加2。OK， 呢度咧，呢度係我哋要設嘅代翻落嚟啊嘛。咁所以我哋加咗呢一忽多咗，我哋就要減翻佢哋唔屬於原本嘅嘢啦。咁我哋咧就要加翻27乘5嘅 k 加2啦，即係呢度同呢度，即係乘翻去抵消啦。OK， 咁然之後我哋整有咗佢嘛，咁我哋就要抄翻上面呢個落嚟啦，即係呢一橛。咁咧即係減5嘅 k 加3次啦。好，咁我哋咧就寫27，呢度係22m。咁我哋咧後面就寫27乘5嘅 k 加2啦，上面可以寫成5乘5嘅 k 加2次。咁我哋寫27嘅22m啦，再加
因為同底數相乘指數可以相加，咁呢度呢就係22×5嘅 k 加2次啦。咁我哋統一抽翻個22出嚟，即係22/27m 啦，加5k 加2次啦。咁咧，即係呢條式咧就可被22整除啦。咁樣命題成立。咁下面咧係仲有少少即係你要寫翻句咧。由於1、2咧對於 n 為所有正整數咧，命題係成立嘅，咁所以咧呢條式係得正嘅。咁你寫翻呢個咧，咁就係一個最尾答案啦。咁呢題咧嘅過程就係咁樣啦。